黃石祥 Kevin Wong 可以講做係老一代60年代嘅車手，不過唔係咁巴閉嘅車手咯。我記得我4、5歲嘅時候咧，我屋企有個長梳化嘅，我將啲乒乓波板咧就插喺嗰啲梳化罅嗰度咧，就當 brake 啊、clutch 啊、油門啊，就揸把大葵線咧就當軚，咁就喺度自己飛車㗎啦。講翻我開始玩車嘅生涯咧，就好早啦，64、65年咧，嗰陣時石崗咧就有鬥高卡嘅。當年60幾年，梗係唔係而家嗰啲咁嘅嘢啦。engine 係得一種嘅啫，係美國佬嘅，好似叫 McCulloch 咁上下名啦，係嗰啲抽水泵啊。咁嗰啲胎咧就得咁窄嘅啫。我仲記得咧，我同啲朋友去，我有個朋友咧就身高6尺，160磅、170磅嘅，由石崗頭推到去石崗尾都唔着，推到佢暈鬼咗都唔着嘅。當年咧，而家我真係叫佢做師祖爺啊！喺香港賽車壇咧，佢係真係好有名氣、好出名，亦都係真係一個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嘅車手，就係潘炳烈先生。佢嗰陣時係做幫板嘅，咁就somehow咧，佢係有呢個高卡呢個機器嘅零件啊！我記得有一次我個零件壞咗，去要去揾佢買咧，去石硤尾，我仲記得石硤尾差館等佢。等咗佢2個鐘頭咧，佢先出嚟見我。咁我都係玩下嘅性質，有贏冇贏我都唔記得啦。我諗都冇贏啦咩？如果有贏嘅話，呢啲杯我會留翻嘅。我相信我冇贏過3名以內咯。呢度唔怕講啦，即係我諗我揸咗1年大膽車啦，先至去考車牌。即係換句説話講，我17歲咧就揸大膽車。咁到後期咧，喺街咧就唔知點樣識到一啲朋友，嗰陣時啲人冇咁複雜嘅，清純啲咯，係玩車就玩車，唔會話古靈精怪啊咁樣樣嘅，但係都係啲發燒友咯。嗰陣時我記得咧，每晚咧有一個時間咧，大概係夜晚10點鐘到啦，就會喺太子道油站咧就集合噶啦。咁集合咗幾架車之後咧，就去飛啦。我哋呢班九龍人咧係飛咩咧？飛清水灣啊，青山道啊。但係我哋都好守規矩嘅，我記得。即係喺市區就唔會飛嘅，即係入到新界嗰啲路咧，先會飛嘅。有一個 sign 咧，就係白色嘅，而家都有嘅，就中間打橫斜斜地有條黑線嘅。咁你過咗嗰個路牌咧，就係叫做無限速。但係所謂無限速咧，就你最多可以聽講嘅，我記得啦，可以開到70米。哇，70米好鬼快啦嗰陣時。如果冇嗰個牌之後咧，譬如喺市區咧，就係30米嘅。咁我哋通常係過咗個牌咧，就飛啦。我記得嗰陣時仲有一個武打明星啦，我諗大家都識啦，好出名啦，而家年紀都唔細，阿黃宇先生，佢嗰陣時已經喺邵氏嘅啦。大家即係牙教啦、鬥戰啦，我唔識死啦。我記得嗰晚咧，佢話我帶你入去，嗰陣時佢已經住喺清水灣，咁我就跟佢啦，跟得到佢。所謂話督得住佢，咁啊去到清水灣之後就停咗啦。咁我就傻仔啊！人哋日日返清水灣梗係熟路啦。咁出嚟佢話：不如咁啦，你帶頭啊咁。咁我話：好，我帶頭啊咁。佢跟我。結果行咗一半之後有個彎咧，就我頂唔順啦，就碌咗落田。好彩咧，嗰度係好矮嘅，鏟入去田嗰度。咁所以話嗰陣時嗰班人係好 friend 嘅，即係大家真係玩嘅啫。咁黃宇啊，另外啲朋友啊就幫手掹翻架車出嚟咧，又行得。咁就去呢個尖沙咀，晚晚都喺嗰度踎噶啦。南亞餐廳啊，宵夜吹水，咁吹到差唔多天光先翻屋企嘅。我都唔記得幾時啦，就話識到阿仇偉冠先生啦，開始正式叫做喺賽車壇都比較活躍啦。咁當時就開始鬥有鬥石崗咯，鬥打冧啊。
是但諗住又係擺啲桶喺度，擺個 check 咁樣，好似高卡咁樣計時逐架咁樣，或者咧 quarter mile 啦，即係1/4里嘅時間啦。當時警察局有一個幫辦咧，大幫啦，就都好中意車嘅，咁佢就 form 咗一個警察嘅 police force 嘅賽車會啊。當時個年代唔同而家嘅年代啦，啲嘢冇咁嚴謹啦，咁所以佢哋可以封路咧，封啲山路咧，就鬥 hill climb。咁我亦都有參加過幾次 hill climb 嚟玩嘅。我咪講過好恨去澳門嘅，咁嗰陣時又後生啦。當你後生唔會好有錢嘅啦，除非你係咬住金鎖匙出世嘅啫。咁啊卒之咧，67年嗰年咧，決定我自己日日揸住架車咧，因為嗰時澳門咧冇話分得而家咁清楚嘅，就澳門 Gear Race 咧就係乜嘢車都可以落去嘅，房車、跑車、臘腸都走埋一堆嘅。係啊，臘腸都同埋劇版啊，即係劇版就係嗰啲 prototype 啦、Cooper 仔啊，都走埋一堆嘅。就因為嗰陣時我有架 Lotus Cortina 嘅，但係咧就好不幸咧，又係啦，喺街飛啊就飛咗落山，冇咗架 Lotus Cortina 咁死啦！嗰陣時諗住揸架 Lotus Cortina 去噶嘛，咁啊好彩咧有個朋友咧就借翻架 Cortina GT 俾我，呢啲車都係得100匹到嘅啫，唔夠100匹嘅分分鐘係幾多匹我都唔記得啦。咁啊嗰一年咧就第一次參加澳門啦，我唔記得咯，跑第幾？人哋嗰啲又有劇版又有 formula 嘅，你話我跑第幾啊？所以就得個玩字，不過都好開心啦，即係可以去到澳門。一樣賽事叫做 Gear 101，即係 Gear 101啦，就係鬥101個圈嘅。我記得呢場車咧就喺5月幾嗰陣時鬥嘅，都幾熱下，我記得。就大概3、4點鐘開車啦，咁你諗下，101個圈咧就要成算頭車計啦，都要成6個幾鐘頭嘅。咁啊當然要有 partner 啦，咁我就掹咗一個中意車嘅朋友去一齊揸嘅，但係佢就完全冇咩賽車經驗嘅。咁當年我揸咩車咧，又係一樣啦。鬥車又係嗰架，街車又係嗰架，冇錢嘛？你邊度有錢買賽車啊？仲話廠車喎，發夢咩？本嚟喺67年我有架1800 BMW 嘅，咁但係暴動嗰陣時咧就擺街咧就俾人燒咗，之後咧就換咗架2002，唔係2002 TI 或者 TII 喎。TI 就 fuel injection， 即係大馬力啲，咪 TII 就更加巴閉啲啦。嗰啲就留翻啲有錢仔周更生即係 Peter 秋嗰啲，今晚撞咗一架，聽日出嗰架㗎。咁我哋有鬼錢咩？咁就整架2002去啦。咁但係嗰陣時就係以為改車好容易嘅，即係當時60年代啲嘢冚唪唥都唔同㗎啦，唔係而家咁 pro 嘅啲嘢。咁我就攞去車房嗰個代理係我仲記得係標致啊，佢唔知隸屬邊個 group 㗎，即係佢代理 BMW 嘅。咁就借個朋友嘅 Weber carburetor 就換我個 Solix carburetor， 咁以為 Weber 就大馬力啲㗎啦，咁45就裝落架202度。咁啊點知咧，去到鬥嘅時候咧，知道仲衰咗，因為咧係 rich 得滯，即係嗰個 carburetor 俾油你嘅時候咧多得滯，你根本都燒唔晒。咁變咗咧就仲衰過做女嗰陣時，從細馬力過原裝。咁我諗我嗰陣時去鬥101咧 top speed 咧最高速度咧係得100米到。我呢個 partner 咧，咁我就我梗係行先啦，我去揸先啦。咁我揸咗我唔知幾耐啦，咁啊翻嚟換人啦。咁我記得我一除低頂帽，飲咗啖水，架車就翻嚟啦。咁我問咩事啊？係啊，哇唔掂啊，左右過我，右右過我，
佢震到騰晒雞，咁我即刻又睇翻頂帽。嗰陣時我個香蜜咧就有個兜喺個下巴嗰度㗎，我仲記得喺下巴嗰度倒翻啲汗出嚟，咁我即刻戴翻個香蜜咧，又跳上去又揸，或者又揸得慢啦，人又後生啦，得個廿鬆啲歲，咁啊結果即係101個圈咧，我揸晒。咁當然咧101個圈人哋係頭車啫，我諗我揸80個圈到啦，都唔知有冇啊，即係人哋幾個圈就叻我一次㗎頭車。但係當年咧就係我哋香港呢個傳奇人物潘炳烈贏咗呢一場賽事，係揸一架大 Benz 300 SCL 6.3 Liter， 即係6300 cc 自動波。但係呢架車當然係 Benz 原裝廠車，亦都喺歐洲有鬥過嘅，唔係話普通嘅自動波啦。我諗佢梗係有modify 過，唔係你澳門由上山落山3個圈就冇 brake 啦，咁鬼重咁鬼大架車，咁佢就同埋個 main driver 德國人就贏咗呢場賽事。咁香港Adam 石咧贏第2。我83年咧就買咗架 Porsche 3.3 Turbo。84年咧 Gear 101贏第2嗰位 Adam 石咧有個 idea 咧就搞咗一場咧跑 Supercar， 我就喺嗰年咧就跑第1。就揸架 Turbo 第1，嗰陣時就 Charles Brown 就揸架呢個 Lotus Esprit， 咁佢就但係喺 qualify 嗰陣時咧過咗 check effect 咧就喺度發夢咧就撞咗，咁所以佢就冇得鬥架車整唔翻。當時咧就阿仇師傅帶我哋咧，除咗鬥澳門之後咧，就鬥埋東南亞嘅賽事咯。嗰陣時有佐科啊、芭提雅、東南亞嘅 championship 啦。又我記得我贏過1年全年冠軍嘅，就其他嘅即係 between 我同超市啊都有贏啦，即係佢贏啲我贏啲咁立埋咧都有揸杯嘅，都 competitive 啦，因為都係。所有啲 driver 都唔係話廠車手啊，都係東南亞車手多，所以就可以鬥下啦。咁我同阿超市就當年咧就唔淨止鬥 M3啊，仲繼續鬥埋 Supercar。我最記得咧就我自己都覺得幾自豪嘅咧，就係好好笑嘅。有陣時咧麥考級咧同呢個Supercar 咧係黐住嘅，咁變咗我哋喺架 M3 跳落嚟咧，就要跳翻上去架波子嗰度噶啦。咁架 M3 係左軚嘅，用右手轉波嘅，架波子咧就係左手轉波，就右軚嘅。咁就唔係咁多人，我諗係可以習慣嘅。深刻因為我哋嗰個熱情啊，同埋嗰個專注度嗰個 concentration 咧，我哋係冇做錯到話拍門板啊，所謂拍門板即係拍錯咗，本嚟轉波嘅拍落個門板嗰度咧就冇嘅。但係因為坐嗰個位咧，始終都係爭啲咧，好多時翻到嚟咧，嗰個倒後鏡係花嘅，即係呢位係爭咗少少，但係個時間咧都仲係做得好好嘅。兩場賽事咧，我同超市都係within 1、2、3、1、2、3嘅，即係唔會話差嘅，因為差嘅我哋兩個都唔會有人揸。中意賽車嘅就唔係中意去遊車河嘅，都係有心想贏嘅。不過你唔係頭嗰紮贏咧，你係同中間嗰紮鬥嘅啫。咁但係當時咧就係因為仲係唔係咁多 top pro 嘅，咁我哋仲係都係東南亞嘅 driver 多咧，咁我哋都仲有啲機會咧，都係喺頭嗰5名之內啦。我諗即係超市同我都係如無意外都係頭嗰3架噶啦，即係。不過 Supercar 我係俾阿超市恰住嘅，成日我都係做二奶仔咧，之後佢贏我 for some reason。咁講起 M3 咧，又一個笑話嚟嘅。咁嗰陣時咧，我哋揸嗰啲係街車嚟嘅啫嘛，啲 suspension 啊，所有嘢啊，
嗰個車匙啊，都唔係話好硬啊，好 rigid 嘅，即係容易揸好多。但係跳上去一架真嘅賽車，真嘅廠改嘅賽車咧，所有嘢都硬好多。我最記得第一次我揸嘅 M3喺芭提雅嘅時候咧，第一個圈啊，我掉咗3次頭，跟住我停咗架車，哇！架車點揸啊？咁難揸嘅，冇可能我揸得到喎。但係樣嘢都係習慣嘅，揸下揸下咁就揸到咯。80年代咧冇而家嗰啲 ICU 嗰個 computer 咁好，將嗰啲生死氣啊、入油啊，能夠令到嗰個 torque 喺好低就出嚟，同埋啲 cam 啊、variable cam 啊 whatever， 好似而家啲拉里街車咁1萬轉，咁但係1000轉行到車嘅。咁嗰陣時我哋嗰啲波子咧，差唔多你冇6500轉咧都冇力嘅。7000到問啦，我8000 top power， 然後就8500轉啊 red line 就即係得嗰2000轉或者2000零轉係 power 嘅啫。咁所以嗰時開車咧係好講技術嘅。咁而且嗰陣時唔係話而家 sequential 啊、double clutch 啊嗰啲咁嘅波箱係 H 波箱自己有clutch 嘅。既然嗰個 torque 咁細咧，嗰個開車就要好講技術。好難開嘅架車，我都試過1-2次咧就燒咗個 clutch 嘅，一唔夠狠啊，你唔夠嗰個轉數咧，嗰個 wheel spin 唔到咧，就變咗個 clutch spin，個 clutch 轉啊，即係個 clutch 磨就即刻燒咗你個 clutch， 所以開車一定要開到有 wheel spin 啊，架車一喐就行咗如果你唔夠轉數咧，你好彩咧。就死火，咁死火就死啦！俾幾架車過咗你咧，開唔翻。咁所以一定個轉數咧，嗰陣時我記得差唔多要成6000轉，即係吊住有6000轉嚟彈個 clutch 出嚟嘅，真係要彈嘅。即係佢哋嗰時叫我哋叫做咩咧 ？slip 個 clutch 就係有喺 clutch 嗰度一揈就揈開隻腳頂個 clutch， bang 咁彈上嚟，一咬就咬實嗰個 clutch。如果唔係嘅話咧，個 clutch spin 咧你就冇啊。咁所以有啲人咧就靜雞雞咧會喺佢條尾胎嗰度咧就倒啲水落去咧，就頂個轆咧就容易啲 spin 得到。開車開咗車之後咧就 OK 嘅啦，就係最難開車嗰度。咁同埋嗰個 power band 咧就係好窄嘅，你成日都要 keep 住喺嗰個轉數。第一代嘅 M3 咧。Group A 咧，大概係有300匹到啦，都幾快噶啦，覺得。因為你啲 suspension 啊、啲胎啊冇而家咁好啦，所以都好 competitive 嘅。揸 M3 咧，同阿壽師傅哋去咗日本咧，咁拉尾我諗係翻嚟之後啦，我哋香港班朋友叫佢碌鈴王啦。阿 Jimmy E 啦，阿清啦，佢個 partner 阿求一隻橙咧就好人嘅，佢就穿針引線咧，就介紹咗我哋咧俾佢一個朋友係日本順版嘅老闆咧認識。呢個老闆咧就好中意賽車嘅，所以咧佢就有一隊車隊咧，佢隊車隊有 Formula 3000、Formula 2同埋有房車。嗰陣時房車喺日本咧就係鬥叫做 All Japan Endurance 嘅 race 嘅 series 嘅，我哋就參加咗佢嗰個，即係入咗佢個隊。佢邀請我哋嗰個條件咧就係我哋出2架車過去，就其他嘅使費咧佢會搞掂，佢會揾 sponsor。我啦 Charles 啦 Winston 咧就過去就揸一架車咧就俾佢哋咧就俾 Pro 揸。咁就去殺嘅，咁我哋咧就係去玩嘅，咁所以咧就 between 我同阿 Charles 同阿 Vincent 咧就每一次咧3個人咧就有2個人咧就去外。咁嗰陣時high sponsor 係邊個咧？係Trambio Tyre。嗰陣時 in charge Tyre 咧就係我哋一個日本好朋友，我係好崇拜呢個老人家嘅。雖然我都唔係後生，我叫佢老人家，即係因為佢係大我幾歲嘅。津見有義，我相信香港嘅朋友好多都識佢嘅好人士嘅一個人嚟㗎。
title sponsor 咧就係呢個綜合警備，咁就我哋就出機票啊、酒店啊、其他所有 service 啊、使費啊、報名費啊、電郵啊咩冚唪唥都係佢哋幫我哋搞掂。嗰段時間咧就好好玩嘅，係好專業啦，因為佢哋係一隊專業嘅車隊，咁我哋就好專業咁樣跟住佢哋學嘢啦，咁樣就玩咗2年。從中咧就喺嗰度吸收咗唔少經驗，雖然贏咧就好老實講就冇份嘅，因為嗰度冚唪唥嗰啲係 top pool driver， 同埋亦都佢哋有啲車隊咧係邀請外國嘅 driver 嚟同佢揸嘅，好似同阿冼拿同埋嗰個禮拜有意外去世嘅車手叫做 Roland Ratzenberger。死不逢時啦，因為嗰時 Senna 係一個 top driver， 佢又死 ，Senna 又死，有啲人佢死咗都唔知嘅，即係全部嗰啲注意力去晒Senna 嗰度。但係我同佢都幾熟嘅，嗰啲係一個好好人士嘅人嚟嘅。有陣時佢哋佢會教下我哋指點下我哋同佢傾偈係 very nice guy。都可惜佢咁後生就過身。日本鬥嗰陣時咧，佢哋每一年咧有一場係平時就係日本賽事嚟嘅，但有一年有一場係500 kilo 嘅咧，係世界性賽事嘅，叫做 Intertek。咁我居然喺嗰場咧跑第3喎，就老實講唔係我叻，係執到死雞啫。所以我賽車嘅心得咧，就係as long as你一日從一條賽道嗰度咧，你仲係有機會有得贏嘅，因為你飛咗出去咧。任你幾快都好，你都玩完啦。咁但係你喺賽道嗰度，你就有機會。嗰次就係因為落雨咧，前面嗰班高手炒埋一堆，唔知炒咗幾多架，咁我就執到個第3，咁所以嗰個杯咧係好值得留念。雖然係執翻嚟嘅。講翻下我嗰架，我叫佢做 Yellow Flock 啦，唔係 Yellow Bird 啦，因為人哋嘅 Yellow Bird 係窄嘅，我架係肥身嘅闊嘅，咁所以我叫佢 Yellow Flock。因為我架車又係黃色，本嚟架車原裝買翻嚟就好靚嘅 olive metallic green 嘅，咁拉尾噴咗黃色，因為嗰個成績唔錯啦，即係好多時我都會贏到出嚟啦。咁就嗰時有間日本 tune 車，佢好出名嘅，佢係 tune 啲車係好快咧，成日去美國鬥嗰個鹽田直路咧 top speed 咧。係贏過好多次嘅呢個 Tune Mechanic， 佢就邀請話 sponsor 我，同我改架車，咁我當然高興到不得了啦。咁佢就由 Blueprint 開始咧，重新設計過所有嘢，嗰個 engine 由 Blueprint 開始嚟改嘅。我記得咧改到為係 Twin Spark， 小山進先生咧就將我架車咧就改為混血兒，即係將德國同埋佢日本嘅 technology 咧擺埋落去，咁嘅嗰陣時佢改完架車咧，我知道我架車咧係用 GTR 嘅 computer 嘅，就唔係 Bosch 嘅 Motronic 嘅，同埋係呢個single coil 嘅，即係每一個司令就一個 coil 嘅。總之咧，佢仲有一個 button 俾我嘅，嗰 button 一撳嘅話咧就會多2個巴，就唔知多咗幾多10匹嘅。佢喺日本試嗰陣時咧，應該係有500匹嘅，未撳嗰粒掣嗰陣時，咁撳咗個掣咧就應該係500幾匹嘅。我記得我過去試車嗰陣時咧，佢原來唔係試車，就將架車咧就參加咗一場嗰啲 kind of local 嘅賽事，其他有啲車都混合埋一齊，嗰啲 GTR R32係嘛？好 popular， 因為係又好鬼快噶嘛。喺邊個 circuit 我都唔記得咗啦。總之又好彩，嗰場車我居然又贏咗。喺我揸波啲生涯中咧，就好難忘同埋好特別嘅咧，我居然可以揸架 original 嘅 Roof 嘅 Yellow Bird 喺澳門賽。當年喺好似係95或96年咧。Tony Cruz 咧，即係告東尼咧，同埋個 partner 咧就想
代理呢個Roof，咁佢又想即係做一個 publicity 咧，咦，不如揾佢出嚟澳門賽啊好啊咁佢就揾到我。Roof 當年咧就即係冇架新車喺手，或者冇做過第二架啦，咁佢就攞翻 original 已經係擺喺妙思人嗰架 original 嗰架 Yellowbird 咧就攞出嚟。我唔係 pro 啫，人哋當我 pro， 咁即係叫咩話？衝大頭鬼啦！即係人哋問我話係啊，要改下㗎咁。佢話咁不如咁啦，阿 Kevin 你過嚟德國睇下，你認為需要有咩要改嘅就照你嘅意見去做，等你可以適合你喺澳門嘅賽道啦。因為你對於澳門嘅賽道就比較知道，我哋架車就唔係標嚟去賽道嘅咁樣。咁我咪飛去德國咯，佢攞架車出嚟，我一睇架車好靚，咁佢話你試下架車先啦，咁睇下有咩意見啦咁。我坐喺隔離，嗰大計咧就即係我出去個 freeway 嗰度，即係你德國啲 freeway 係冇 limit 㗎，咁我一出到去咧就嗡就踩到300 kilo，我一世人都未揸過300 kilo 咁快，咁我坐喺度咧就哇死啊！我條命俾埋你啦咁佢試咗一個街口之後咧，即係第二個 exit 咧，佢就出翻去，佢話Mr. Wong 你咁而家試下點樣啊咁我一揸上去架車 OK 嘅，咁但係諗下大計都揸300 kilo，如果我揸得慢咪好冇面，嗰陣時戇居嘅真係踩啦，啲人去踩到睇到301、02，差到303、04到啦，05到我唔記得啦。總之即刻收油啦，得啦。總之快過佢就得啦，即係唔好慢過個大仔咁醜樣。咁然後翻去車房啦。結果翻車房一睇咧，哇，個心都涼埋，即係嚇到。原來條胎係裂嘅，即係擺得耐咧，舊啦，條胎係有裂紋嘅。300 kilo 頭先唔爆胎，你真係執翻條命啊！結果嚟到香港咧，翻嚟香港咧就準備鬥2場，第一場咧就係喺珠海，嗰陣時喺珠海又鬥街道賽嘅。首先出去 qualify 啦，當然咧架車有500匹嘅，但係好 smooth，冇 turbo lag 冇成，真係架車佢係真係做得好靚，所以 qualify 嗰陣時即係贏人哋好多。出賽嗰陣時咪排頭位咯，咁我心諗，呢場車都好容易執嘅啫 ，warm up lap 咪揈架車咯，即係你要捽架車捽興啲胎噶嘛，點知捽下，啪，咩事？原來捽咗條胎出嚟，咪車唔使鬥已經輸咗咯，頭位贏人成條街輸咗場賽事，咁因為佢嚟唔切啦。嗰啲碌鈴同胎嗰陣時，我哋鬥 Supercar 仲係唔準用色胎噶嘛，用嗰啲街色胎。我哋嗰陣時最興係用呢個 BG Goodrich 嗰隻啊嘛，咁然後就鈴咁，而家喺澳門先至用到嗰個胎同埋嗰個鈴。咁嗰場車咧就同埋喺超市地鬥超市嗰年就揸架355，因為咧我輸蝕就係。車個 speed 咧應該係快過佢嘅，但係咧胎窄啊，因為尾六得245啊，因為佢係窄車身嘅，佢標貨 top speed 啦，咁所以最多都係裝到245嘅啫。咁變咗你就算500匹咧，你都唔可以咬到地，出彎嗰陣時出得快，咁變咗咧就都輸咗俾個超市，咁或者技術上咧超市又贏我咧。咁就結果係第2咯，就贏唔到第1咯。咁但係呢一個咧係一個可以講得好自豪嘅經驗咯，能夠揸到呢架車，即係呢個機會係唔知點樣撞到翻嚟。阿 Tony Cruz 就代理咁，會揸到一架喺真正嘅 Yellowbird，會世界好出名嘅，我能夠揸住佢喺澳門嚟飛，真係呢個係 miracle 啊！我覺得係。咁我喺
Porsche 級嗰個成績咧都 OK 嘅，因為我揸 Porsche 都揸到咁耐咧，亦都有咁多經驗，多數入嚟玩嗰啲都係 amateur 嘅咁。我覺得自己喺嗰度咧，好似一個導師咁，多過一個賽車手。喺我 Porsche 嘅生涯嗰度咧，就到由個街車變翻賽車之後，唔變翻街車之後咧，咁就因為揸得個成績過得去咧，我有一個朋友咧就 sponsor 我98年啦，我唔係好記得呢年份啦，開始 sponsor 我咧，真係用廠嘅廠嘅賽車啦。我記得第一架咧，總共咧我哋就用咗3架。第一架咧就係993嘅 RSR， 第二架咧就係996嘅 GT3R， 然後第三架咧就係 Asian Carrera Cup 嘅級卡，總共就揸咗3架。當然啦，呢3架又係廠車，就嗰幾年嘅成績咧就好好啦。除咗唔壞車都贏車㗎啦，差唔多。雖然有第二啲對手都可以勉勉強強贏到佢哋啦，我好彩啦。93年 Carrera Cup 咧就開始好多 Pro 嚟咧。我記得我鬥咗3場之後咧，我就要退休，因為嗰個心有啲事咧退休。退休之前咧，我最叻嗰場都係跑第5嘅啫，因為嗰陣時係有啲好好嘅driver 嚟嘅，我哋即係自認係唔夠佢哋快。即係我賽車嘅生涯咧就玩下嘅性質，從冇諗過係做 pro 嘅，因為我係生意人，亦都係如果我係以油車行嘅心態去咧，就我不如去油車行。即係老實講，都有想贏嘅心態去鬥車嘅，去賽車嘅咁。但係你有幾多金錢同埋時間咧，就各人有各人唔同咯。咁我就盡我所能去鬥，但係一樣嘢我就有一樣嘢就係有團火咯，有個熱情咯。即係我個賽車生涯冇阿 Charles 啊或者阿仇師傅嗰啲咁 professional 嘅，但係我都玩得幾開心，同埋個成績我自己都幾滿意咯。因為我知道我自己花咗幾多時間落去，又睇到個 result 係唔係太差嘅，咁都滿意咯。即係總之總括嚟講，開心嘅就係99點幾個%，唔開心嘅0點幾個%咯。